各位，炎炎夏日又係時候揾啲新嘢玩啦！今日睇到電視廣告，雀巢出咗一隻新嘅雪條，叫做 banana。咁咧，我哋特登咧就買咗支 banana 嚟試下，究竟係咩來料？因為佢講到最好玩嘅地方咧，係可以搣咗個皮，跟住先食入個雪糕。我哋而家一齊嚟試下。因為時間嘅關係，我已經搣開咗一支。個蕉皮係提子嚟嘅，你搣唔到喎，搣唔到喎，係用口咬開呢個蕉皮，係有四邊嘅。再食入邊個蕉肉，係雲呢拿味，有啲似雪糕咁嘅 texture。OK， 唔錯唔錯，大家都係7買11兩支。